專幫你校鬧鐘，范逸文與好心鬼同住啊！范逸文同杜達偉前日喺新城受訪嗰陣就大講佢哋嘅撞鬼經歷，而杜達偉仲自認天生就有陰陽眼添啊！我最深刻一次就唔係驚嘅，係我細個好細個嗰時住啲廉租，今日細個咁啊喺個房度咧，咁啊細個好興嗰啲子母床咧，下邊係雙人，上面係單人，即係上面係窄過下邊嘅，咁我就自己擒咗上格床玩，跟住玩下就突然間失咗重心，一個人倒後跌啊！一倒後跌咧就跌落去嗰個下格嗰度啦。當我臨到嗰時咧，有樣嘢捧住我，一嘢逗住我，跟住就將我放咗喺個床度。咁係邊個？係咪啲祖先啊？會唔會？我懷疑係我阿爺咯，係啊。不過後尾就因為成日見到嘢，所以30歲嗰陣就去咗揾泰國高人封眼啦。而范逸文嘅撞鬼經歷亦都唔嘢少㗎，仲曾經同鬼一齊住過添啊！我哋屋企嗰度咧係好中意搞鬧鐘嘅，係咧，譬如佢見我好奇怪，佢知我翻工咧，佢就個鬧鐘咧，你冇教佢咧，屋企其他鬧鐘都會響嘅喎，佢冇嘅係令到一定要醒到翻工為止。幾好喎！我講真呢個係事實嚟㗎，咁但係譬如佢見到你咧唔使開工啦，你搞鬧鐘咧，你諗住早啲起身咧，等佢出街咧，佢啲鬧鐘係完全唔會響嘅。埋佢試過係點咧？譬如你瞓覺啊，喺度睇，好中意睇卡通片，一追咧就追得好緊要㗎嘛。咁跟住又睇到，跟住好眼瞓啲咁，跟住啪一聲個電視機咧，即係會熄咗啦。咁跟住咧，咁我同我話我咪家咁樣先。係咯，我話我好似未瞓完，未瞓，可唔可以開翻？跟住佢會開翻。